好，今日咧我哋就嚟咗呢個叫做唔知乜啊 Kogarah Bay 啦，係咪啊 Kogarah Bay 啦，咁咧就係呢度七人住咯。咁呢度地方好靚㗎，嗱，俾你睇下大草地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後邊一個大草地嚟㗎，啊，唔單止係大草地啊，仲有咩咧？仲有咧？個湖啊！係啦，喺海邊㗎，哇，好靚啊！咁呢度咧離開我哋住嘅地方其實好近嘅啫，所以咧周圍都係有好嘅地方可以七人住咯。咁啊，如果喺香港咧，就真係好難得啦，好難啊！咁呢一度咧似乜嘢？咁啊，有艇啊，有個大嘅湖啊，咁樣。咁咧就我自己就覺得好似去咗台灣嘅日月潭啦，又好似去咗西貢嘅白沙灣咁樣咯。哇，好靜啊，好靜，冇人騷擾。咁啊，同小英咧喺度親近住咧，都係好享受噶。啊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咧親近住完咗咧，我哋就要去一笪地方。搞我嗰個澳洲車牌嘅事，咁咁同埋咧就會同屋企人一齊食飯啦嚇，咁咧就試下呢一度嗰啲嗱，預計咧會去食嗰啲麻辣嘢啊，麻辣湯叫做麻辣湯啊！聽聞話咧每次食咧都會好開心㗎喎。我唔知點樣啊！我而家就係去感受一下，究竟點解每次去食咧都會好開心。阿希希話咧，每次食都好快樂嘅咁樣，咁啊唔知咩原因啊！咁我去感受一下。啲草地係啊，啲草地啦，好寧靜，周圍都係嚇。咁我相信大家都會嚟到嘅話咧，都會好羨慕呢度嘅環境。而最重要咧，就係能夠喺呢度咧，好好地享受住同埋親近住咯嚇。好，除咗嗰邊係一個大草地咧，其實呢一度咧都係一個好大嘅足球場，即係嗰啲大草地嚟嘅，又係冇乜人㗎，啊，淨係得隻雀喺度啫。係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哇，隨便入得嚟。係啊，隨便都入得嚟嘅嚇。咁我而家咧去停車場啦。咁啊，因為咧今日阿希希會揸車我哋去㗎。我哋睇下咧就頭先都係佢車我哋嚟嘅，咁啊揸咗大約5分鐘到10分鐘車程，咁就到㗎呢度，好近嘅啫。好，咦唔見咗阿 Sammy 嘅 Sammy 跟咗舅母仔啊？係啊，舅母仔去咗 Hurstville 啊？唔係攞車啊？哦，攞車哦。好啦，希希緊唔緊張啊？唔緊張啊！你上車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坐上阿希希揸嘅車啦。唔緊張。Joshua 你係咪好緊張啊？阿 Nervous？呢個位嘅死亡率係75%嘅，75%。